好啦，好快脆講一講7月16號禮拜四恒指 HK50啊。咁咧一開始咧就咧喺呢度啦，夜期咧就做咗呢一個咁嘅橫行啦。咁係未破呢一段嘅。好啦，到7點半咧，之前咧佢一夜就上咗去啦。咁咧呢個今日嘅 CE 即係上一日嘅4點30收市啦，到今日9點15開市嘅中間一個距離啦。佢咧係咧到0.75咧，但係未到呢個 CE 嘅。咁之後如果樓上有目標的話咧，佢通常咧就咁就一夜爆上去啦。如果呢一個係破結構的話咧，就會喺呢1、2、3支燭度睇一半再上去啦。不過咧就快咧到30分鐘咧，係啦，好而家啦，咁一夜爆上去啦。咁咧，因為咧，如果佢再上高少少，好似呢一段咧咁樣睇咧，佢通常咧呢個咁樣計618咧，佢係同個0.5咧 overlap 嘅，但係而家咧冇啦。咁雖然呢一個咧係個breaker block，但係佢呢個618咧就係呢個breaker block 嘅外邊嘅，咁所以咧你其實唔會入市。好啦，咁再繼續睇啦。咁佢一夜就爆上，繼續上啦。咁做一個好細嘅 range 啦。咁如果咧佢呢一個咧 fair value gap 佢破咗一半的話咧，呢度啦，咁即係話咧就停止睇上。咁佢繼續係呢個 range 啦，但係呢一度咧係未破呢一度嘅，佢只係 expand 呢個 range 啫。好，9點50啦。好啦，佢繼續上落去啦，將呢一棍將呢一段嘅 range 打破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佢要回咧，回到一半再落翻去，再睇多支燭啦。好啦，佢呢度咧，如果呢度入咗，但係因為佢未繼續 expand 咧，拉唔到618咧，同埋呢一個0.5嘅 sniper 咧係唔對嘅。好啦，佢繼續拉落去啦。咁之後如果喺度繼續拉個 sniper 的話咧，0.618咧就係呢一度啦。如果呢度上去咧，就啱啱好落翻去。好，呢一度入咗啦。第一個目標呢度啦。第二個目標喺邊度咧？你見到咧呢一段爆上係破咗呢一個 structure，咁所以咧呢個0.123支燭。1、2、3支燭嘅一半，再加如果拉個618，啱啱到最頂，大概咧就係呢一啲位咧，亦都係呢一支 breaker block 嘅裏邊發生嘅。咁所以咧，你亦都可能咧喺呢一個位咧就有個賣上嘅可能性。呢一個咧就雖然使咗止蝕咧，就要喺呢度嘅樓下。如果咧佢燭身係穿咧，你就止蝕啦。好，呢一個咧就係個 take profit 到咗啦。如果你即刻推呢個 risk free 咧，就打走咗你啦。而啱啱咧呢一個咧 take profit 嘅時候，亦都入咗咧向上嘅呢一注。好，到呢個頂啦。咁睇埋咧11點鐘有啲乜嘢嘢啦？呢個 macro time 繼續行呢個 structure 啦。第一段 fair value gap 咧就大概喺呢一個位嚟嘅。大概呢一個位，咁所以咧 fair value gap 樓上就睇上。如果要買下的話咧，咁真係618咧，你就要走啦。咁咧一路到5時，係啦。咁7月16號禮拜四朝後早嘅 morning section 嘅早市就係咁樣樣。